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睇到咁大個嘅畫面，就知道咧，我哋分享咧就想同大家分享 Apoquel 呢個藥物啦。Apoquel 係咪真係皮膚救星咧？咁樣，因為咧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就真係太多身邊嘅朋友仔咧，都餵緊佢哋嘅毛孩食 Apoquel，或者係打緊 Cytoxan，甚至乎係將兩樣嘢一齊進行緊嘅。咁兩個同個藥廠嘅咁，但係呢樣嘢咧，係咪真係咁 work 咧？係咪真係好似？即係已經去到個地步啦，我感覺到佢好似咩，好似 Panadol，即係好似我哋人咧頭痛咧咩痛症都是但就係攞盒 Panadol 就嚟食咁樣，咁就即係一有皮膚問題就食 Apoquel 啦，就打 Cytoxan 啦，即係 common 到咁嘅喎。咁但係係咪真係 work 咧咁樣？同埋因為我哋遇過太多啲例子啦，所以都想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Apoquel 係咪真係皮膚救星啦？作為身為呢個寵物嘅主人啦，我哋都好希望為毛孩提供最好嘅照顧，但醫療決定需要充分嘅資訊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將探討用呢個止痕藥 Apoquel 嘅真相，以同埋健康嘅替代方案嘅。咁我想講咧，其實所有嘅即係我哋好多時候睇獸醫啦，都係睇完啦，咁咪開藥啦咁。有陣時咧，佢都會約略咁講下佢哋開邊啲藥俾你哋嘅，俾大家嘅。但其實會好少會講實際上佢個運作機制啦，即係嗰隻藥點解見效啦，即係會唔會成個 mechanism 同你講啦？我諗都極少。你問咧，有啲都會講嘅，但係你唔問咧，就多數都唔講嘅。佢冇講 mechanism 啦，亦都冇講即係個運作機制點樣見效，亦都冇講佢個 side effect 啊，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壞嘅影響啊咁樣。呢度多數都唔會講嘅，就頂多咧話俾你知，佢有關節炎啊，咁我哋應該會開啲火關節炎嘅藥噶啦，咁樣每日食幾多啦，咁樣甚至乎食幾多都唔講啊，到出到去攞藥嘅時候，姑娘先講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極少會攞到呢啲資訊，即係我哋真係需要問啦。咁甚至乎可能咧，阿獸醫自己都未必知道咁詳細啊，係佢哋淨係識開藥噶咋，開慣咗啦，可能已經咁已經唔記得咗個機制啦咁。咁所以亦都有機會係佢都解釋唔到俾你知住嘅，佢哋需要 study 下先嘅咁樣。咁所以就我哋基本上係淨係攞啲藥翻嚟。我有個朋友，我試過攞個街坊，佢隻毛孩皮膚問題，佢諗住佢係順便去睇嘅啫，因為另外一隻狗狗唔舒服，佢就帶埋有少少皮膚問題嗰隻狗狗去睇。跟住原來佢開咗 Apoquel 翻嚟，佢翻嚟幫我睇，喂，佢開 Apoquel，佢完全唔知道。首先佢唔知 Apoquel 咁出名。亦都唔知獸醫開 Apoquel 啦，當然就跟住我話嚇佢咁少問題，點解會食 Apoquel 㗎咁樣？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唔知㗎，盲中中就食咗㗎啦，跟住食到戒唔甩就出事啦咁樣。咁啊，所以大家聽聽我哋嚟緊呢段片啦。如果大家嘅毛孩食緊 Apoquel 嘅，甚至乎係想開始食嘅，食咗好多年啦，已經失效嘅。都可以聽呢樣嘢嘅，咁食咗好多年，你看似都仲係冇乜問題嘅，都要聽嘅，係啦。咁咧，首先咧，成件事咧，我本身就做 Emma 寵物精油呢個頻道啦，咁我係一個芳療師，亦都開呢個寵物芳療嘅課程嘅。咁我哋做咗10年啦，咁但係當然啦，我亦都離身先，我唔係一個獸醫，係啦。咁呢啲係藥物嚟嘅，呢啲係要係獸醫處方嘅藥物嚟嘅。咁當然我冇獸醫咁熟，而得以下落嚟嘅呢個片咧，主要嘅資訊咧係嚟自 Dr. Judy Morgan 佢嘅 YouTube channel 嘅，係啦，唔係我作翻嚟，亦都唔係我喺網上揾左揾右揾嘅資訊嚟嘅。佢大部分啦，去到後段有少少就係一啲嘅其他嘅嘢，但係我都會同你講邊一度開始就唔係啦咁樣。但係中間大部分咧都係 Dr. Judy Morgan 嘅 YouTube 嘅，係啦，呢個就係佢個 YouTube 嘅原文啦。係啦，大家如果想聽原文咧，可以去翻佢嘅 Dr. Judy Morgan 嘅 Naturally Healthy Pets 呢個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睇嘅。咁佢好多片㗎，除咗佢 Apoquel，佢亦都有講 Cytoxan 啦。咁今日我哋就 focus 講 Apoquel 先。咁亦都係有講其他嘅嘢。我想翻譯嘅就仲未開始起恨啊，parasiticide 啊，講frontline 啊，NexGard 啊嗰啲嘢，佢都有講㗎，好多 information，但係比較少。香港比較我冇呢啲獸醫可以做到呢樣嘢，可能佢哋太忙啦咁。但係外國咧就好多呢啲天然療法嘅獸醫咧都會做到呢啲嘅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啦，所以都可以大家係去了解多啲嘅。咁當然而家落嚟，如果你話我想睇中文版嘅中文嘅 version 嘅，咁我就盡量譯咗，因為我嘗試過用 AI 啲 apps 去譯㗎，但係咧係譯到啲即係狗屎咁樣咧，譯到好核突嘅，啲文字用得好核突嘅。咁結果呢一段片咧就30分鐘，我就真係聽住佢逐個字翻譯翻出嚟嘅，佢逐句逐句我幫佢翻譯翻出嚟，自己一路聽一句停一停打個中文，再聽一句停一停打中文，咁樣整出嚟嘅，所以整咗好多個禮拜，跟住就再靠 AI 咧
幫我做咗以下落嚟嘅呢一個 PowerPoint 嘅，咁就希望都可以俾大家多啲資訊啦，知道究竟個事實嘅真相啦。即係因為有時我哋都見到啲毛孩好慘啊，即係好痕好痕。其實我哋用精油咧係好多情況都可以處理到，尤其啲耳道嘅問題啊。皮膚嘅問題其實用精油係好 work 嘅，但係你見住嗰啲毛孩咧，我哋真係睇到啲毛孩啲相咧，啲主人嘅求助咧，甩晒毛啊，舐到紅晒、出晒血啊嗰啲，其實佢哋已經食緊 Apoquel 噶啦，仲要食咗好多年都冇效，所以都其實即係所以俾大家知道多啲呢啲嘢，即係未開始嘅唔該都盡量唔好開始呢樣嘢啦。咁係啦，咁跟住啦，藥物須知啦，其實咧所有嘢咧都隱藏喺說明書中嘅真相，其實。說明書咧係好重要嘅，每種 FDA 登記嘅藥物咧都有詳細嘅說明書，列出所有嘅副作用同風險嘅。但係咧好多時候主人我哋咧喺攞藥之前咧係並未獲得完整嘅資訊，甚至盲目嘅信任嘅，係啦，即係好似頭先未開始嘅時候所講啦，係其實我哋都唔知原來有說明書呢樣嘢個 drug insert， 我都唔知呢樣嘢喎，咁啊，但係其實每個藥物都有嘅，FDA 都有呢啲說明書嘅。咁就嚟緊所有嘅資訊啦，Dr. Judy Morgan 嘅講解啦，都係嚟自呢個 Apoquel 嘅藥物說明書裏邊出自嘅。咁同埋咧係我哋唔係要質疑獸醫嘅專業，但係應該主動了解寵物用藥嘅細節，或者我哋其實係有權去知道呢啲嘢。咁但係我都明嘅，有時獸醫都好忙啊，咁即係啲 case 就一個接一個咁樣啊，咁但係我哋，所以我覺得我哋作為主人嘅把關啦，就係毛孩係我哋自己。獸醫係提供專業嘅資訊同埋專業嘅資格俾我哋一啲嘅 consultations 嘅啫。到最終真係要孭上呢個責任嘅都係我哋自己，所以我都覺得凡事咧係問啦，係啊，我係一個問到有啲獸醫唔中意我嘅人嚟嘅，係啊，因為我咩都問到篤㗎咁有啲肯講解嘅獸醫我就好開心㗎啦咁樣。當年我啱前嗰排試題外話試嗰時候，我遇到個年輕獸醫講抽筋嘅藥咧，咁我又話又唔敢食粥喎，但係唔食粥又驚唔得喎，咁佢逐隻藥，佢為佢開嘅逐隻藥都同我講嗰個機制非常之好，係啦，但係真係要未必個，其實有時獸醫未必係唔想問、唔想講，可能佢覺得太多嘅主人咧都淨係盲目信任啊，咁佢哋唔使講咯。但係你問咧，可能其實佢哋肯講，係啊，記得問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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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嚇。係啦，Apoquel 嘅真相作用機制，佢表面嘅作用咧就係、是、嗱，記住啊，睇下左邊呢、這個，僅用暫時止痕，無法根治敏感問題，即係話假設你隻毛孩，如果佢係有酵母菌，痕到爆啦個身度，但係咧，佢醫生開 Apoquel 俾你咧，其實係幫助唔到處理酵母菌，而酵母菌其實我哋自己本身用精油都可以好快搞掂啦。我哋嘅導師嘅 Crystal 啦。佢嗰個唔係酵母菌，佢有金錢線，但係我哋都有好多唔少個會員啦，毛孩耳仔咧嘅酵母菌問題，我哋都係靠精油去處理嘅，係啦。咁啊，其實咧淨係開 Apoquel咧，啲酵母菌咧就唔會死嘅，係啦，suppress 唔到啲酵母菌嘅，就淨係止痕嘅啫。咁不斷地食嘅話，你就長期咁食咧，都醫唔好嘅。所以咁佢只不過係幫助過度過嚴重症狀時期嘅短期藥物嚟嘅啫，係啊 short term 㗎咋，唔係 long term 食嘅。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啲狗主成日都係咪嚟同我哋講食咗 Apoquel 3年係 minimum 㗎啦，有啲食咗6年啊、7年啊咁都有㗎。咁點解唔係？點解佢係過度嘅咧？因為唔係長期食嘅咧，睇下隔離實際嘅影響，佢唔係免疫調節劑嚟嘅，佢係免疫抑制劑。咩叫調節劑同抑制劑咧？免疫調節劑就 moderate。佢幫你去，即係如果佢嘅免疫系統太激活嘅，佢就幫你平衡翻、降低翻；如果你免疫系統太低嘅，佢就幫你拱翻上嚟，係一個再去翻，無論係高定低都好啦，佢就幫你去翻一個貼平衡嘅狀態，叫做 moderator 啦。但係 suppress 咧就只會撳嘅啫，即係話如果呢隻毛孩本身年紀大啦，免疫系統已經降低啦，或者佢長期病患，佢免疫系統降低啦，佢仲降喎，幫佢仲繼續 suppress，會唔會仲大鑊？仲多病係咪？咁所以咧，佢淨係長期嘅話食嘅話咧，就會長期幫你降低你嘅免疫系統。咁即係話咩病都關你事咯。即係可能你隻狗狗同啲朋友仔出去 party，人哋啲狗狗玩完翻嚟乜事都冇嘅，你嗰隻咧就突然間唔知點解會邊度惹咗啲狗瘟翻嚟，又或者係用住藥物去防虱防牛髀嘅，但係咧人哋嗰啲狗狗都冇事，你嗰隻就惹到成身都係牛髀，因為佢免疫系統降低咗。咁所以咧，實際情況就會咁樣樣啦。長期使用係會削弱毛孩嘅整體免疫系統功能嘅。好啦，有個錯誤嘅期待。好啦，好多主人咧就誤以為長期用藥咧就能夠治療敏感嘅，係啦。所以咧就大家食咗6年啊、7年啊咁，同埋獸醫會同你講唔緊要啊，加劑量啊，唔得啊嘛。我哋今次加多啲，
不斷咁加上去，但係咧，其實有冇好過咧？係冇嘅，係冇嘅。但係突然間停咧，反而係會導致嚴重嘅皮膚問題嘅爆發。我哋都聽唔少，即係有啲主人覺得，唉，都冇用嘅，食咗3年啦，唔用啦，停咗佢。我哋聽完係 O 咗嘴，因為你一停咧，係皮膚問題係大爆發。我哋都試過有毛孩主人幾年前啦，係嚟上堂嘅時候就知道我哋有用到精油可以處理到佢嘅皮膚問題啦。跟住一上完堂咧就話停藥喎。我哋係真係 warn 咗佢唔可以咁做，但係佢真係咁做，結果咪爆得好緊要咯。佢隻唐狗嚟，咁結果佢幾個月後咪又繼續食翻藥咯，咁直到死咯，直到死都係食緊藥咯。但係就長期皮膚係爛晒、紅晒，係到拗嗰啲嚟噶咯。咁就真係一個不歸路嚟噶啦。係啊，即係你要停嘅話，唔係唔得，係要慢慢去停，慢慢去減劑量，用天然療法慢慢去 replace，唔係突然間去停，係啦。有兩個真實嘅個案啦，喺佢個 YouTube 分享係 Dr. Judy Morgan 佢啲朋友嘅。但係嗰啲名咧，我就唔知有冇串錯呢啲毛孩嘅名，因為我都係聽佢哋講嘅，係啦，咁就都係譯出嚟嘅啫，係啦。阿 Bernice 啦，Bernice 嘅故事咧就係佢2至3歲嘅時候開始就有食物同環境敏感，嘗試多種方法冇辦法無效。佢服用 Apoquel 4至5年之後咧就確診咗淋巴癌啦，即係好年輕啫喎。嗰時假設3歲，5年後都係8歲啫喎，都未到老狗。咁當然啦，喺醫生嘅角度、獸醫角度，佢覺得佢哋唔會去認，亦都當然啦喺科學上啦，大家要有個 direct link 噶嘛，有 direct link 係因為 A 而引致 B，咁先至叫做係相關噶嘛。咁但係喺實際嘅生活上，如果一隻毛孩佢冇其他特別大嘅問題，佢主要淨係食呢啲藥火皮膚，但係突然間一皮淋巴癌，即係我哋自然就好容易諗到其實都好大機會係呢樣嘢啦，但係只不過喺醫學上、科學上佢哋唔會咁講咯，係啦。咁另外一隻狗狗咧叫 Susie 啦，佢就服用 Apoquel 同打 Cytopoint 就全身紅腫出血嘅，係，但係其實唔知點解，即係其實佢兩個同個藥廠啦，咁好多時候我見好多都可能 Apoquel 以前年代咧聽好多都係一係食 Apoquel 一係打 Cytopoint 就1個月1次 Apoquel 就日日要食嘅，咁。而家咧，我聽唔少啦，已經係兩樣一齊嚟啦。我估係因為佢食完 Apoquel 或者打完 Cytopoint 都冇效，就加埋另外嗰隻啦，咁同個藥廠啦。咁甚至乎獸醫係建議增加劑量，但情況都已經冇好轉。呢啲聽唔少啦，其實唔係淨係指 Judy Morgan 講轉變之路咧，就佢改變治療方法啦。5年後咧就皮膚無法重生，佢應該係試用 food trial 啦，用好多天然嘅 supplements 啦，用 food trial 嘅，咁即係而家會講食物測試嘅。咁就唔再需要用保護衣物，因為佢長期之前拗到紅晒咧，佢要着住衫咧，等佢唔好拗到啲皮膚。咁證明咧，呢個 Apoquel 呢啲壓制免疫系統咧就唔係長遠嘅解決方案嚟嘅。好啦，Apoquel 嘅長遠嘅常見嘅副作用啦，呢個就係喺 Apoquel 咧就係肝臟代謝、肝腎排出。而家咧冇 FDA 嘅安全報告或者生產商嘅警告，但係 Drug Insert 即係佢說明書裏邊咧係有列明呢個嘅副作用嘅，係啦，係啦，咁佢就以下就係佢列明喺說明書裏邊嘅副作用啦，腸胃嘅系統、腸胃系統嘅問題啦，佢會有咳嗽啊、嘔吐啊、腹瀉啊、食欲減退啊、口渴增加啊、胰臟炎啊、尿道炎啦。咁免疫系統有啲咩問題啊會引起啦？就係骨髓啦、抑制骨髓啦、貧血啦、凝血嘅問題啦、感染風險增加啦、減慢呢個傷口嘅愈合，因為佢白血球，因為佢免疫系統抑制啊嘛，佢白血球就殺死咗。咁啊神經系統啦，亦都會 trigger 到啦，行為嘅問題啦，攻擊性增加啦、過度活躍啦，同埋抽筋嘅、抽搐嘅。重要嘅器官啦，心臟嘅受損啦，長期食用會引致肝臟功能下降啦，腎臟負擔增加啦，因為佢肝腎排出噶嘛。咁嗱，呢啲係喺說明書裏邊嘅副作用啊，唔係大家作出嚟嘅嘢啦。好啦，特殊嘅風險群族啦，亦都係說明書講到呢一啲群族咧係唔用得嘅。幼犬啦，12個月以下啦，免疫系統尚未完全發育，藥物可能會造成永久嘅傷害，咁就唔建議使用 Apoquel 啦。老年犬啦，因為免疫力下降，更加容易受到嚴重嘅感染啦。食嘅時候，因為佢已經免疫力本身下降，頭先講，咁再去 suppress 佢喎，會仲更加低，係咪？肝腎功能較弱啦，無法有效代謝藥物嘅，係啦，佢會增加肝腎嘅負擔啦。
咁亦有疾病嘅犬隻啦，有感染或者癌症嘅狗狗都唔適合用，因為佢係做免疫系統抑制嘛。咁所以要事前做全面嘅檢查，好多主人都會忽略呢個步驟。即係其實如果你食 Apoquel 咧，你其實做一個全身嘅 body check，唔係淨係驗血，你仲可能要做埋 ultrasound，因為你先睇到你會唔會有 cancer 呢個風險。係啦，繼續仲有啲咩危險群組咧？就係貓啦，貓就唔食得 Apoquel，所以貓貓就避過咗呢一劫啦。因為貓貓嘅肝腎嘅代謝係仲更加複雜，所以仲更加挑剔，好多藥都食唔到嘅，所以佢就唔使食 Apoquel 啦。人啦，係啦，我諗人即係有時唔知每日會攞嚟食啦嚇，亦都會有呢個嘅引致視力嘅問題啦、脱髮啦、乾皮膚啦、皮膚流血同埋以上對狗嘅副作用啦。長期使用嘅隱憂咧就係有癌症風險啦，因為佢免疫監控被削弱啦，無法識別同埋消滅呢個突變嘅細胞，我哋嗰啲 mutated 嘅突變嘅細胞，因為其實每日咧我哋人咧成日都話我哋人體都會有癌細胞，我哋身體裏邊都會有癌細胞，只不過係我哋有啲 mutated 嘅變異咗嘅細胞，我哋有我哋嘅機制係會殺咗佢哋嘅。咁但係癌症嘅生長嘅出現就係因為突變嘅細胞增長，我哋免疫系統出咗問題而殺唔到呢啲突變嘅細胞，咁佢增長啦，咁就失去咗控制嘅細胞就得以繁殖啦。呢一啲瘋狂嘅細胞啦，就不斷繁殖，就變咗啲腫瘤啦。咁而呢個 Apoquel 嘅問題，因為佢係一個 immune suppressor 嘛，佢係免疫系統壓制嘛，咁你有癌細胞嘅出現嘅時候，我哋嘅免疫系統弱咗，無限免疫系統弱咗，咁係咪打唔死啲癌細胞咯？好啦，臨床嘅研究證據就長期服用392日嘅狗隻當中咧，係有5%係會患上癌症嘅。咁人體嘅細胞時刻就突變啦，免疫系統負責偵測並且消滅呢啲細胞。Apoquel 就抑制呢一種功能，咁就讓突變細胞肆意生長啦。係啦，咁 Apoquel 係一種咧，用喺治療無鞋過敏嘅藥物啦。然而佢副作用同安全隱憂咧，都係鮮為人知嘅。即係其實頭先所講嘅嗰堆咧，都係喺說明書裏邊講嘅副作用同風險。咁所以咧，係大家可能都未聽過，係啦，所以要俾大家知道呢樣嘢咯。好啦，臨床嘅測試數據啦，亦都好多臨床嘅實驗有做過啦，係有12%咧係有皮膚感染率嘅，即係話喺餵食 Apoquel 嘅狗裏邊咧，每8隻就會有一隻就會出現皮膚感染嘅問題，都幾搞笑啊！即係幾 ridiculous 嘅一樣嘢係，你一隻全部諗住大家係食 Apoquel 去幫助改善皮膚問題，結果佢皮膚感染率係有12%。咁當中有10%咧係會有耳道嘅感染率嘅，即係話耳道感染係另一個常見嘅不良反應，即係有10隻裏邊咧有一隻咧就會有機會有食咗之後就有耳道嘅感染啦。咁而裏邊咧有100隻裏邊有9隻啦，即係就有嘔吐嘅發生率啦，消化系統嘅問題都會出現嘅。好啦，長期追蹤啦，結果就令人隱憂。有一啲嘅長期追蹤嘅測試啦，有毛孩食咗273日之後咧，就出現感染性皮膚炎同疥癬。266日之後咧，就有一隻狗狗出現咗病毒性色素斑。272日之後咧，有隻狗狗就患支氣管肺炎。未知天數，6隻狗狗係因癌症而安樂死，其中一隻就淨係食咗17日嘅啫。好啦，免疫系統受損嘅證據咧，就點解佢會受損咧？有啲咩證據睇到你話佢 suppress 呢個 immune system 點解啊？咁樣，因為食完之後咧，Apoquel 之後你就會發覺咧，無害啦，佢淋巴細胞減少。淋巴細胞大家都知啦，係咪？我哋嗰啲T cells 啊，嗰啲 lymphocytes 啊，嗰啲巨噬細胞啊，嗰啲全部都係嚟幫我哋做咩㗎？打仗㗎嘛，係咪？身體裏邊對抗外敵㗎嘛。咁而係腸裏邊咧係最多淋巴細胞，最多免疫細胞，因為我哋好多時候食嘅嘢咧係外物嚟啦，因為我哋食嘅嘢裏邊食物可能都有好多嘅細菌啦，好多病毒喺裏邊啦。咁啊經我哋嘅外物，除咗呼吸之外嘅，就係個口度入啦。咁而口入去嗰啲就係最多嘅防線。入身體最大嘅防線就喺個腸嗰度，所以腸道係最多淋巴細胞嘅。腸啦、脾臟啦、胸腺啦、骨髓嘅淋巴細胞就明顯減少啦。胸腺同埋骨髓就製造嘅，咁腸道同脾臟、胸腺、骨髓就製造啦。腸道就係佢哋居住嘅地方嚟嘅，係啦，明顯減少啦。感染嘅風險就會增加啦，你會見到佢哋，因為各種感染嘅機率提升啦，皮膚啦、耳道同埋足部，因為免疫系統低咗，我哋啲打仗嘅細胞送唔切去皮膚表面幫我哋打外敵啦。紅血球數量下降啦，紅血球同白血球數量都有減少啦，淋巴嘅
結腫大啦，你會睇到就係因為好多狗仔出現淋巴結腫脹啦，食咗 Apoquel 之後嘅情況。測試中嘅嚴重案例啦，呢個就係腸道出血同埋肺炎嘅一隻狗狗喺服用74日之後咧，係因為發燒啦、血便啦、肺炎啦同埋腹部淋巴結發炎而要安樂死嘅。呼吸困難同眼部發炎啦，一隻32周大嘅狗喺停養後復原期就第28日就安樂死咗啦。皮膚狀況嚴重啦，112天嘅對照研究當中咧，15% 嘅狗咧喺服用30日後咧，又因敏感症狀惡化而退出測試嘅，即係食完之後越食越衰啦。好啦，所以呢個研究咧，即係呢度呢啲講嘅就係呢個研究嚟，研究數據就揭示嘅真相啦，就會結果食完就會有皮膚感染啦、皮膚嘅腫塊啦、耳道嘅感染啦、嘔吐啦、腹瀉啦，同埋皮膚組織嘅細胞瘤。咁好啦，講完之前又講到說明書上面寫嘅副作用同風險，亦都講到個研究啦。咁點樣去處理咧？咁樣咁Dr. Judy Morgan 嘅健康替代方案啦，第一個。修復腸瘤症，無端白事，我哋講緊皮膚點會講腸咧？咪大多數敏感嘅問題係源自於腸道健康不佳，需要特別嘅照顧嘅，係啦，即係呢個 leaky gut syndrome 腸瘤症。人同無限其實都好多時候，我哋嘅運作機制，我哋嘅系統啊，裏邊嘅咁多大嘅身體系統啦，都好 common 嘅，都好相似，應該係話。咁好多時候我哋成日都講濕疹。人嘅濕疹咧，其實都係同腸道有關。無限嘅皮膚問題其實都會同腸道有關。我哋腸道嘅菌群如果係好嘅，係平衡嘅，我無論除咗係腸道健康消化好之外，皮膚都會好嘅。所以我哋如果無限同人都係你有呢個皮膚問題，處理咗條腸先係啦。同埋我哋嘅腸道係我哋嘅第二個腦啊，等於係因為裏邊好多嘅免疫系統，頭先講嘅免疫細胞都喺裏邊，所以要修復咗腸瘤症，調節飲食。皮面乾涼，盡量水分充足嘅單一蛋白質食物。點解要咁做咧？應該都會講嘅。係啦，選擇因為乾涼比較多化學嘢，同埋好多致敏嘅可能都會喺裏邊。因為太多嘅 combination，一個乾涼裏邊有幾廿個成分，其實當中有啲可能真係導致佢致敏嘅，咁就令到皮膚爆發㗎啦。環境嘅管理啦，減少塵蟎啦、儲存蟎同跳蚤等環境嘅過敏源嘅係啦，有啲致敏源係空氣當中嚟㗎啦，即係塵蟎啦、storage mites 咧就係喺儲存，但我哋儲存乾糧嗰個盒啦，擺耐啲咧就會機會有啲嘅蟎蟲喺裏邊嘅，咁咪食咗入去啦，就會影響個腸道同皮膚啦。咁啊跳蚤啦，係啊，即係虱蟲啊！我哋前嗰排先有會員有學員狗狗就即係佢係因為屋企爆牛碑而上堂啦。咁啊屋企清呢個牛碑都清到而家都應該未清晒，因為佢一喺度屋企度長住咗咧都有排搞㗎嚇。所以環境管理都好緊要嘅，天然嘅同環境管理我哋講緊唔好用，但係唔好用化學嘢清潔啊，即係唔好用啲滴露啊、漂白水啊嗰啲啊。咁啊，天然嘅補充品啦，譬如益生菌啦、鳳梨酵素啦、蜂蜜啦、花粉啦，同埋菇類都係天然補充品。當然我哋自己我哋用精油嘅，我哋會有好多嘅精油嘅 supplements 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 Dr. Judy Morgan 嘅建議嚟嘅。好啦，確定食物過敏嘅方法啦，就有啲即係我哋通常最 common 中間嗰個血液測試啦。係啦，即係驗血啦，有啲驗血會為之有 list 啦。咁佢唔係100% 準嘅，但係佢可以提供有用嘅初步信息。咁啊，結合其他方法咧，就去即係好似啲福爾摩斯咁啊，抽絲剝繭㗎嘛。媽媽佢有呢個機會喎，呢個 percent 比較高，我哋又再揾下其他。咁啊，再即係俾個初步嘅 idea 你咯，可以如果驗血驗皮膚嗰個有個叫 NutriScan 嘅測試啦，咁就可以快速識別狗狗對特定食物嘅敏感性嘅。咁另外就排除法啦。咁嘅皮膚科醫生就會建議至少進行12週嘅單一蛋白飲食啦。所以頭先講，我哋盡量就食單一蛋白嘅新鮮食物啦。過程漫長，但係結果就較為可靠嘅，即係咧逐樣測試啦。究竟佢對邊樣食物敏感啦？可能係每一樣食物嘅單一蛋白，可能我哋呢12週即係講緊3個月，係咪？3個月就淨係食鴨肉，OK，發覺冇問題喎。咁可能3個月之後就變咗食牛肉。有冇問題喎？咁啊，逐樣去揾咯。咁呢個就可以，如果你有皮膚問題嘅毛孩，其實喺飲食方面，你都可以同一個即係比較識營養方面嘅獸醫傾啦，亦都或者直接揾營養師、毛孩寵物嘅營養師傾嘅。
咁更好嘅選擇食物飲食選擇就係要有足夠水分啦，因為盡量避免完全依賴乾糧，因為至少有50%嘅水分嘅食物應該含水分，因為有時佢哋飲即係食咗乾糧，但係隻狗狗又唔飲水啦，咁佢個腸道會有影響嘅都係啦，飲唔夠水啦，又有水解嘅蛋白質啦，就較容易消化，減低過敏反應嘅機會啦，新鮮嘅食材啦，就減少儲存滿即係 storage mice 啦，同埋其他潛在過敏源嘅。好啦，天然嘅草本替代啦，咁啊嗰啲菇類咧，即係嗰啲零赤枝啊、蟲草啊、白華肉啊，呢啲就可以調節免疫系統嘅功能啦。咁亦都可以食用呢個雲芝啊、靈芝呢啲都好嘅。係啦，鳳梨酵素咧就幫助消化、減低腸道嘅負擔。係啦，呢幫助，因為頭先講過，其實腸漏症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而引起呢個皮膚問題。咁我哋亦都揾啲情況，即係可能益生菌啊、呢啲嘅酵素啊，咁去幫佢減輕腸道嘅負擔啦。係啦，幫助腸道嘅消化啦。係啦，咁啊有啲蜂蜜啊、花粉啊，咁你哋可以幫助狗狗咧對抗當地環境嘅過敏源嘅，溫和有效嘅天然免疫調節劑嚟嘅。咁亦都可能有啲嘅過敏源、過敏脫敏嘅注射啦，亦都有啲針劑啦，係一啲免疫療法嘅一種啦，中醫啦、順勢療法啦，呢啲都會可以處理到呢個幫助到你皮膚改善啦。咁而我哋做精油嘅，當然我哋就處理過唔少啦，即係幫助過唔少個學員啦，都係用芳療嘅方法咧去幫佢哋處理到毛孩嘅皮膚問題。其實尤其咧喺痕嗰方面咧，我哋用油咧係最方，即係就算開頭未好晒嘅情況之下，最第一步可以解決到嘅就係止到痕先咯。因為阿 Paolo 咧，我以前嗰個 CC 之前嘅唐狗咧，佢耳仔開始蔓延嘅真菌咧，佢從來都冇拗過，因為佢由少少開始，少少問題開始，我已經幫佢用精油啦嘛，佢冇拗過㗎。佢呢度全部甩晒毛啊、紅晒啊，佢全程兩三個禮拜到就可以恢復到嘅，即係恢復到出翻毛嘅，慢慢出翻毛嘅。咁但係佢當中嘅過程咧，最搞笑咧，我唔需要同佢戴頭套喎，因為佢一啲都冇拗過，因為用精油就幫佢處理到，起碼止到痕啊，佢唔使拗啊，你都冇咁擔心先啦，係咪？係啦，咁亦都係呢啲可以長期嘅解決方案嚟嘅。好啦，同埋咧，主人嘅責任就係為毛孩做最好嘅決定啦。我哋要主動了解啦，查詢呢個藥物完整資料，唔好害怕發問啦。係啦，遲啲希望我哋都有機會學一集咧，係講點樣去問問題啊。睇獸醫嗰時點樣去問問題啊嚇。權衡個利弊啦，短期止癢同長期健康間找到平衡啦，即係唔係話完全唔用藥，即係好似 Megan 做完十字韌帶手術，我都要俾佢食21日抗生素嘅，因為佢係切骨啊。佢一個十字韌帶嗰係個切骨雙鋼片入去嗰個手術嚟嘅，佢真係有機會有細菌感染嘅，因為佢真係 open wound 嚟嘅，即係應該叫做開咗縫合翻嘅一個手術嘅話，你一開咗就有機會有細菌感染，因為接觸到空氣嘛，你唔係一個完全真空嘅狀態下進行噶嘛，有人喺度做手術，冇可能真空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啲情況下，我哋都要食抗生素嘅。咁你話如果隻毛孩痕得好緊要嘅，佢真係拗到流晒血，好慘，你見佢瞓又瞓唔到啊！咁其實短期你去食 Apoquel 令到佢止痕，我覺得無可厚非嘅。但係你都要同時間，只不過係 buy time，令到你同時間要揾其他嘅方案嘅。咁所以呢係個權衡嗰個利弊啦，自己嘅權衡個取捨啦咁樣。咁同埋咧要耐心治療，係啦，根治係需要時間嘅。好似 Susie 嘅例子用咗5年啊佢。咁因為尤其如果你係已經開始食咗 Apoquel 幾年嘅朋友仔啦，即係為咗毛孩幾年嘅話咧，你唔好諗住慢慢停就會好，慢慢停咗之後可能都有啲 ups and downs 嘅，即係可能有好咗又翻返，又好咗又翻返，要不斷用唔同，就算譬如我哋用芳療嘅，我哋跟同啲學員一齊行嘅，都會教佢哋不斷要轉配方咯，即係一定係用唔同嘅嘢。慢慢做，其實係可以做到嘅。當然，除咗芳療啦，我哋仲會同佢哋傾埋個飲食啊、清潔用品啊，各樣嘢都要去注意啦。咁真係要時間咯，即係唔好諗住好似我知一食 Apoquel 啦，開頭嘅時候啦，仲有用嘅時候啦，好快冇事嘅。打 Cytopoint 都係嘅，好快冇事嘅。咁但係你唔可以咁打完冇事就唔理咯，即係如果你係諗住係咁嘅話咧，咁就打成世或者食成世啦咁樣咯。係啦，我哋係好理解處理毛孩嘅敏感問題咧，係好令人焦慮嘅，甚至乎可能係要消耗大量嘅金錢。即係如果長期睇醫生嗰啲啦嚇，又要驗呢樣驗嗰樣啦。但係請記住，真正嘅治療係嚟自處理根本嘅問題，而唔係僅僅壓制症狀咯。係啦，即係呢個最後係啊 Dr. Judy Morgan 講，唔係用嚟 suppress 任何嘅症狀嘅。
好啦，之後呢啲咧就唔係 Doctor Judy Morgan 嘅 YouTube 噶啦。咁我亦都睇過 Facebook 有個群組啦，Apoque and Cytopoint The Silent Killers 啦。如果大家即係睇慣英文嘅，都可以去睇。好多好有用嘅分享，好多用家無鞋主人嘅分享嚟嘅，咁所以都好值得睇嘅。譬如呢個啦，Apoque 食咗6個月，咁佢啲敏感係繼續差嘅。呢個就食下就食完，應該係 After starting Apoque 佢食完就抽筋啦。呢個就係話俾你知，佢用 food trial 啦，用食物測試咁慢慢揾到，咁佢就真係好翻啦。呢個就打 Cytopoint 打咗幾年，咁就話獸醫話冇副作用嘅，唔會有關 cancer 事，但係結果佢就有呢個淋巴嘅 cancer 啦，骨髓中惡性嘅增生啦，係啦，呢啲好多啦，有酵母菌啊，就幫佢打 Apoque 啊，咁呢啲佢會問。呢個獸醫好啲嘅，呢個獸醫話佢話其實咧，I asked about side effects and he said aggravate his tumors 會增加佢個腫瘤，係啦，咁佢就決定用第二啲嘅抗生素嚟處理啦。係啦，最後啦，就係覺得點解會突然間彈咗呢個出嚟啊？最後，因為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咧，呢個係即係我哋遇到嘅毛孩嘅問題啦，我哋要去處理啦。當然對我哋好困擾啦，對毛孩，你望到佢好辛苦啦，我哋做主人都會好困擾啦。其實呢個咧，可能係我哋嘅生命契約，係即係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見到嘅情況咧，係主人有嘅毛病，毛孩都有。我哋見嗰個 case 係主人有長期容易有尿道炎，佢個毛孩都長期有尿道炎嘅。其實佢哋因為毛孩成日同我哋一齊啊，佢吸好多我哋嘅能量，如果我哋嘅思想啊好多嘢咧，其實你喺佢面前扮冇嘢係唔得㗎，佢哋識讀心㗎，佢哋會睇到我哋散發出嚟嘅一啲嘅 energy 嘅，但我哋睇唔到嘅嘢，我哋就算唔講都好啦，佢哋都 sense 到㗎。咁所以有陣時咧，好多時候你會發現可能會回觀翻自己啊，毛孩啲皮膚問題咁嚴重，其實有機會咧係我哋自己主人咧都好多嘅 stress 啦，都有呢啲嘅皮膚問題啦。未有皮膚問題都好多人有情緒嘅困擾啦，咁所以其實毛孩可能只不過係一個出口，俾我哋睇到我哋嘅問題。咁我哋喺處理毛孩嘅時候，我哋同時都要好好去關顧翻自己嘅情緒啦、自己嘅健康啦、自己嘅皮膚問題啦，都要好好處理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都睇完呢個片，你哋都好想嘗試下用呢個天然方法嘅話咧，咁都好歡迎嚟報我哋嘅堂嘅，即係我哋就冇 consultation，暫時未出 consultation，亦都冇產品賣嘅嚇。但係因為我哋係好想大家同行，同行嘅話，即係我教識你用係會更加長遠咯。我哋上完堂教識你用一齊同行，都好過賣嘢俾你，即係買啲 standardized 嘅產品、單一性嘅產品，咁都冇乜意思，係咪？咁同埋可以多啲傾偈咯，多啲陪伴，多啲傾偈咯，可以有人一齊同行咯。好啦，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啦，咁希望之後有其他嘅分享啦。好啦，拜拜。